大家好，呢度鰂魚涌 CLW，今日咧就好高興咧，就因為我哋代理咗一隻日本品牌 S14出品嘅1:44模型直升機。咁呢啲直升機個型號咧係 CH53E 同埋 MH53E，咁可以慢慢 zoom in 睇下嗰啲細節啦。咁佢雖然係一隻1:44。相對嚟講細嘅體型咧，但係咧啲細節位咧係做足晒咁滯嘅。咁每一盒咧都包一個接埋機翼，好似呢一隻嘅狀態，同埋攤翻開正常螺旋槳準備飛行嘅狀態。咁呢個咧就係嗰啲配件啦。咁個機嘅本體咧就係鐵身嚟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再會影埋啲。其實美軍嚟講呢一隻係差唔多體型比大力士運輸機細一個型號嘅直升機，佢比阿帕奇同埋其他同類型嘅軍用直升機差唔多係中間 size 最大嘅啦。咁佢做好多任務嘅，佢可以吊2架悍馬戰車又得，吊啲大型嘅炮又得，咁跟住再30個士兵又得嘅。呢度咧尾門個 detail 咧都出埋出嚟㗎啦。咁呢個 package 咧就唔包呢塊甲板，呢塊甲板係分開買嘅。睇一睇後邊啦，拎開個螺旋槳先。個機翼咧就係膠嘅。個本體咧就係鐵嘅，咁而機身上面所有 marking 咧都盡量呈現晒，基本上都齊晒嘅。咁呢個就係機尾啦，嗰個入口艙個門。咁啲螺旋槳咧都係活動嘅，可以。再睇睇白色呢隻啦，白色呢隻就 CH53E。就 Marine Corps 嘅隸屬 Marine Corps 嘅。咁其實每個機頭咧都有少少細節唔同嘅。呢一支咧就係空中入油嗰個輸油管啦。呢架直升機咧，如果真機係有3個引擎嘅，所以個馬力好大嘅。佢哋有個花名叫颱風製造者。呢個咧就個機長係可以活動嘅。全部呢啲咧都係限量生產嘅，你睇到細節上面咧做得好足，佢哋 QC 非常之好。每次佢哋啲型號一出咧賣晒之後就唔會翻做㗎啦。大部分貨咧都已經出咗去日本㗎啦。我哋係香港唯一代理，你要喺香港買睇到現貨有得 check 咧，即係一定要嚟 CLW 呢一度睇嘅。呢啲甲板數量都唔多嘅，係廠咧就做多咗少少俾我哋嘅啫。攞呢一隻近啲睇下啦。呢隻咧最特別咧就前邊有呢2個活動嘅組件可以玩嘅。啲轆咧都會轉嘅。呢隻咧就 Navy， 都係 Marine Corps 嘅。機底啦，機底都做得好靚嘅。你哋得閒咧就可以嚟呢度睇下啦，已經可以賣得㗎啦。我哋之前同日本同步發售嘅8號嗰陣時，5月8號。呢啲 YouTube 都揾到嘅，呢啲片段咧就係佢哋準備咧就將成架戰車吊起嘅。我哋 History Channel 都有介紹呢一隻。It is a heavy lift helicopter. CH-53 Echo Super Stallion. It's the largest helicopter in the military. 呢個就3隻 Black Hawk 阿帕奇同埋 CH-53嘅比較啦，大細。
CH-53 weighs over 33,000 pounds and towers nearly 3 stories high at 28 feet. Not only is the CH-53 the dual points are usually for 兩架悍馬都係吊起嘅。 so the 另外講一講嗰個包裝盒啦，包裝盒都係一個佢哋放咗好多心機嘅地方。好咁啊，睇一睇呢個精美嘅包裝啦。咁佢呢中間呢有個斜 cut 嘅，玩下 design 嘅。咁呢就做得好緊密嘅，個盒揭開之後呢，咁裏邊呢都有啲 spec 講緊呢隻直升機。咁呢個 display 啦，所以裏邊個所有件都攞出嚟㗎啦。咁啊，呢啲盒呢都好完美嘅做得。咁我哋呢都鼓勵大家呢都欣賞埋呢個盒啦。如果你哋買呢個直升機嗰陣時 ，keep 呢都二手價值都高啲嘅。因為日本仔佢哋都炒呢一隻呢個牌子嘅東西嘅。佢哋當賣晒之後啦，你放翻二手市場呢，都 OK 值錢嘅。咁佢哋下一次呢，就唔再做呢一種直升機啦，下一次有啲新嘅嘗試。咁你哋嚟 CLW 咧就睇到啦，價錢呢大概700蚊到嘅啫，咁啊非常之精美嘅。